馬國明、蕭正楠、曹永廉日前去到美國登台，呢次3位都帶咗好多之前未唱過嘅歌送俾當地粉絲。只不過阿廉竟然出師不利，喺開 show 前2個鐘突然失聲。雖然要帶病上陣，但阿廉同2位兄弟都絕不欺場，一樣火力全開，落力獻唱連串歌曲送俾大家。正所謂患難見真情，阿廉話佢突然失聲，嗰刻真係好慌好不安。喺最無助嘅時候，好彩有2位好兄弟出嚟撐佢，令佢覺得有雪中送炭嘅感覺啊！我未試過喺個台度失聲嘅，幾十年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我真係衷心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咁好彩我有個同我幾似樣嘅人喺度，係可以翻去先，可以同我一齊唱。晚秋送俾大家。共你上一對相愛的伴隨，卻種下承諾隨夢走。好喊啦！我應承過照顧你一世嘅。慢慢行啦。首先咧，我好多謝今次2位兄弟啊，因為我咁啱嚟到就失聲，哇！咁都係啊，好彩佢哋幫手頂住，好在有阿蕭，係啊，我幫到少少嘅啫。我估唔到馬明一衝咗出嚟，因為全部都係大家都冇學過佢啲歌嘅，但係就因為佢把聲今日嘈嘈地咁，但係即係為咗成個 show 靚，我哋為咗個兄弟好，我哋一定係全力支持。突發嘅事時有發生，好彩大家最後都順利完成演出。講到粉絲最期待嘅一 part， 當然係3位一齊合唱劇集歌曲啦。馬明亦都犧牲幾大㗎，我見佢又話除衫，又話除褲，又解晒紐咁樣咧，即係用美式啊去即係吸引。我都唔知點解現場啲人係咁叫你除衫。另外阿廉我都發覺咧，即係好多媽咪級嘅 fans 咧係即係好中意佢嘅，同埋我都覺得佢啲都好有錢喎，大部分都係。係啊，但其實少女都中意我㗎，你冇留意到啫嘛。真係唔係啊，